如果小三知道嗰個係我，佢應該唔會出嚟，應該唔夠薑嗬。Hello， 大家好，我哋係火牛幫，又嚟到我哋新一集嘅火影媽媽。大家好，我係阿 Lu，我係苦辣，阿寶，我係星瑞啊！繼續我哋嘅星級化妝師媽咪，今日繼續同我哋傾下呢啲戀愛話題啦。聽講今集好爆喎，好爆啊！哇，即係我覺得好似係作出嚟嘅咁。正所謂三人行就必有有私詩啊係，咁我哋等我哋嚟啦睇睇。我有詩，但係詩熟定詩煙定唔知乜嘢，A B C 嘅 C 啊！就翻咗去邊度啊？Anyway，好啦，今次呢一個咧係關於出軌，算係嗱。首先咧，呢個人咧確定咗出軌嘅啦，但好得意嘅，佢哋三個人嘅關係咧有一啲曲折離奇。係啊，即係三人行，你唔好咁多，係冇你想象中咁開心㗎。係今次投稿者咧係小三喎。哦，係但係三個人一齊玩都睇下邊個角度啦，我覺得。睇下同埋睇下有冇得玩。睇下邊個。係睇下有冇得玩先。睇兩個男一個女定係？係啊，嗱個標題咧就係話我同佢老婆咧相處融洽，但係完全冇地位喎。咁咧我就係呢個女仔啦。我2年咧就嗱，我唔係個女仔，我讀呢個女仔啫。我2年前咧識咗而家個男朋友，我哋喺公司識嘅。咁一直都知咧呢個男人有老婆㗎啦，而且佢都好錫佢老婆嘅。咁但係咧我就對佢一見鐘情啦，所以做咗朋友一段時間咧就同佢表白啦，佢都接受我喎。咁咧喺呢1.5年時間啊，即係1年半我哋拍拖咧，佢老婆咧都唔知嘅。我都有同佢講過啦，你可唔可以同你老婆離婚啊？因為我都想30歲之前咧結婚嘅。咁但係佢咧就話唔得，因為佢老婆咧係佢一生中嘅最愛啊，永遠都唔會離開佢喎。講得好直接㗎喎。好啦，咁最近幾個月咧，佢老婆就知道咗我嘅存在啦。佢咧冇嬲我男朋友喎，反而仲對我好好添。有時仲一齊食飯啊，傾下男朋友嘅嘢啊。佢老婆咧又同我講喎，話我已經唔係第一個㗎啦。哇！而且咧，但係咪勁喎呢一個？你已經唔係第一個啦，慣咗㗎，即係好坦白，佢都好坦白話晒俾你知佢個心路歷程。係啦，你唔係第一個啦，唔好覺得自己好特別先，係咪？係啦，而且咧自己咧，即係呢個老婆咧，都覺得佢冇蝕底喎，所以咧先俾佢有第二個嘅。就係佢講冇蝕底呢3個字咧，噩夢就開始啦。佢老婆咧開始立啲規則。男朋友咧同我講話，如果我哋想要一齊嘅話咧，就要遵守呢啲規則啦。咁我咧亦都可以隨時離開嘅。好啦，我哋聽下呢6條規條係啲咩啦。好啊。OK。第一條，同男朋友1個星期咧只可以出1日街，其餘日子咧都一定要3人行，又或者佢哋2個自己出街。但係出到街咧，只可以睇住佢哋拖手，又或者做親密嘅行為。呢個係一個折磨嚟。咁都幾唔公平喎。嚇？要公平？唔係公唔公平，但係點解要你睇住我嘅呢樣嘢？要你知難唔退咯。咪即係我覺得1個禮拜得1日我就好唔公平，我覺得。即係最起碼2日。即係2、4、6就我嘅，1、2、3、5就佢嘅。星期日大家休息下。唔係喎，嗱，如果有啲人係中意星期日㗎嘛，因為星期日先放假嘛。咁如果淨係你攞到星期日，跟住其他佢就其他日子係佢嘅，你會唔會覺得公平啲啊？咁都 OK，因為大家一齊放假啊嘛。係啊，即係個日子嘅差別啊。係咯，我哋好似唔係呢個世界。有爭取星期日都覺得1日嘅話就。即係如果要喺佢呢個世界觀入邊去爭取嘅話咧，就好似爭取呢啲嘢咯，即係可有可無嘅嘢咁咯。係咁佢有第一個規條。第一個啫，已經覺得都有啲曲折離奇啦。係啊。呢個第一個啫喎，你要遵守晒啊，先可以留喺佢身邊。留喺邊個身邊？留喺呢個男人身邊。係啦，個男人都喺佢哋身邊。係啦，因為我聽到我覺得好似有少少係好似應該係留喺佢哋2個身邊。2個身邊。係啦，同埋老婆一齊拍拖。係啊，咁第二個咧就係可以搬出去住嘅喎，啊唔係可以搬過去住嘅，但係咧家務要我做晒喎，同男朋友同一屋檐下，但係唔可以搏嘢喎，因為佢哋咧係瞓埋喺同一間房，我係瞓下。咁點得啊？你嗰一日就係咁嗰個禮拜點先？唔係呢個，你需求好大。唔係呢個係家用啊，融入家中。咁你同一個工人有咩分別啊？貼士係貼士都不如啊2個字，工人啊，係啦，貼士係可以搞嘢㗎，係貼士係因為貼士可能只用嚟搞嘢。係啦係啦。工人都係收錢嘅。
佢要俾錢。啊，要幫手俾唔係咁，但係佢個工作係唔包嗰樣嘢嘅，唔包嘅。工人啊嘛，你講。工人唔包嘅，係工人唔包嘅。除非佢想咁可以但係而家氹咯。但係而家嗰個老婆就係叫佢入嚟做家務咯。係啊，係啊，係咯真係冇蝕底。幾醒喎！佢好係啊，其實計晒數喎。實醒喎真係，即係養多個喺屋企啫。有啲乜嘢？佢工人嚟㗎咯。咁係成第三個。好，嚟下第三個咧，就係男朋友嘅人工咧係全部上繳俾佢老婆嘅，要用錢咧就要帶埋佢老婆去買喎，而我咧係要交租㗎。哇！咁交租係交幾多先？入去住？係啦，係嘅，係嘅。同埋如果要交租係點交法先？佢而家咁樣嘅情況，似乎佢都要俾一大筆嘅喎。佢除咗交租之外咧，唔止佢1/3，佢兩個係一個 couple 嘛，咁需要一半咯。我唔知佢點計，但係佢咧過去住咧係家務都要佢做晒咯，即係你而家係請一個免費工人翻嚟，仲要交租，仲要俾錢，即係係啦。你明啊？好係要喺個底即係我打工，唔係我打工，我仲要攞錢出嚟。係啊，同埋你打工係攞唔到其他嘢咯，即係你本身係啦，你可以搏嘢或者點樣噶嘛，係啦。其實手又唔得，最想又唔得，大家最想都係想搏喂，嘢。其實都係睇個老公點樣喺呢個情況底下可以偷到時間出嚟同條女波。唔緊要嘅，我哋睇埋第4啊，不如。好。第3都好過分啊！好癲啊！嗱，第4咧要聽晒佢老婆話，只要佢老婆講咩咧就要做噶啦，唔可以令到佢老婆唔開心。如果唔係咧，分手啦。哦，咁呢個牽連第三題呢個係咪嗰個小三要聽晒老婆話？係唔係牽連第3題咯？因為佢入嚟住，你就要聽我話，我要叫你做嘢，你就要做。咁所以第呢個4規條條就連住啦。係老婆。係啊，唔得咯，老婆啦你隨時都可以唔開心㗎。你就算聽晒我話都唔開心啊。係咯。但你唔可以唔開心，你一唔開心你就分手咯要。佢係講到小三唔可以唔開心。可以係啦。唔係小三唔我以為唔可以令到個大婆唔開心啊。係咯，冇人權佢唔可以令到佢老婆唔開心。即係小三，即係小三可以唔開心。個老婆。但係冇人 care 啊，你唔開心係啦，但係我唔可以唔開心咯。我唔開心，我唔 OK。係啦，即係你係老婆嘅話，係啦，非你常之係唔可以唔開 OK，心，係啦，係啦，咁都好合理啦。既然頭先嗰啲大家都好合理，咁應該都好多合理嘅，咁樣傾落去，佢慘過個案。好強暴啊！第5條啦，係咪？第5條咧，我唔可以有佢 BB 啊，就算有咧都唔會認嘅，佢亦都唔會俾錢出嚟養嗰個 BB 啊。咁咧佢哋有講啦，佢一直係都會帶套嘅，同埋好少做。係咯，都冇得搏嘢，點樣又？唔係你出去你整即係你 hotel 都可以。哦，即係唯一可以拍拖嗰一日就瘋狂搏嘢啦。係啊，即係禮拜日咯就係。唔係你公司都可以試下嘅，因為同一間公司做㗎嘛，同一間公司做嘅，係啦。哦，OK。即係 lunch time 咪可以出去如咯，果係咁，其實我哋成日見㗎咯。唔係 lunch time 可以出去咯。即係佢唔波嘢係唔可以屋企波嘢啫嘛。係啦，屋企係唔可以搏嘢嘅，都唔可以有親密係啦，唔可以親為，總之所有嘅親密行為都不能哦，有。佢只係禁止喺屋企波嘅啫。OK。咁其實佢老婆， OK 咩咁樣？佢老婆幾現實主義者。係咯。唔係即係好啊，我計見唔到就算主義者 OK 喎。啦。即係呢個係我間房嘛，你唔好喺我間房。佢其實唔係出面間房啊，直情係呢間屋係我同佢嘅，所以呢個空間你係屬於我係不同佢㗎能夠做其他唔係佢嘢。近乎係啊，總之我見到嘅就係我老公淨係講，點解我聽到咁你就好似工人咁樣，好似 K 特拉咁樣成件 K 事特拉，好唔係 K 特拉 K 特拉喂，但係大家唔好搞到好似個大婆係錯咁樣。首先，我覺得大婆係佢係受害者嚟嘅本身。係係我哋聽埋第5、第6，我哋再總結。第5已經有啦，就係唔可以有佢 BB 啦，係。有佢都唔會認噶啦。嗱，第6咧就係唔會因為我而離婚嘅，亦都唔可以再講離婚嘅話題。呢個 make sense 喎。係嘅。嘅，但係我都確保唔到㗎啦。其實佢咁。咁個男仔要講，佢都控制唔到佢嘅，係啊。啊，呢個女人唔可以再講咯。我覺得呢個處理方法咧，即係老婆呢個處理方法其實係好豁達啊。係啊。因為你有時你控制唔到啫，就算你點樣去攬個男人翻嚟，其實佢都可以好秘密咁樣去出去滾。但係而家佢個方法就係，嗱而家我俾你滾，但係你遵守呢啲條例啦，咁我就你就隻眼開隻眼閉啦，咁樣其實又可以達到一個和平共存，即係佢係求嗰個咩啊，即係求安穩咯，求共存咯，就係。同埋咁樣玩你又冇癮啊嘛。係啊。係，但係其實唔係闊，但係公明咯。高明我都覺得係啊。咁你咁樣令到，其實我諗冇乜人係遵守到呢6條，即係呢個投稿者都好勁㗎啦。係啊。各位女士學嘢啦。真係，即係你咁樣
卑屈到咁樣，你其實我都唔知你同有咩好玩咯？而家仲你刺激感又冇咗啦，我只可以講佢真係好中意，係啊，係即係佢個第三者真係好中意呢個男士。有啲傻豬咯，我覺得。其實係咁喎，佢而家咪立咗6條出嚟咧，咁你唔遵守你咪走咯。咁其實佢係走噶咯，唔係啊，遵守。知難而退啊。佢變咗佢主場喎而家，即係其實佢係唔使遵守噶嘛。即係如果你要回翻呢個小三呢一個嘅問題就係，其實你唔需要遵守喎，你可以繼續去喎，唔係你可以繼續同佢一齊喎，你唔使遵守喎。喂，其實同共產黨差唔多。你做咩要？我俾你選擇㗎，我有俾你選擇㗎。咪所以我自己身為太太啦，我覺得又啱嘅。頭先星月有講嘅就係話佢其實好似好高明，但係其實有啲就係我開放俾你去玩，但係同一時間其實啱嘅。你講咗一句就係我寧願你識翻屋企咯，即係有啲係會有啲女士啦，或者太太就係寧願我不能夠完全隻眼開隻眼閉，但係我寧願我知道你發生緊咩事咯。所以其實頭先內文有講㗎嘛，話其實佢個男士都承認咗佢唔係第一個。咁所以其實我諗佢呢6個規條會唔會係由第一開始累積咯？佢係話即係呢個老婆聲稱佢唔係第一個咯。咁但係我唔知呢個係佢説法啦，定係話係？但係我覺得男人都會知啦。愛上一個攬一條。係啦，咁所以可能精咗，同埋因為做老婆其實我唔知在座阿 Lu 同阿寶啦，咁佢未做過老婆，唔係未做過老婆嘅，未做過老婆。都係嘅，所以我冇踢你哋。所以我話，如果女仔其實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同我一樣，女性因為 so far 我覺得女性係有個第六感嘅，係啦，即係就算少少嘅不一樣意欲啊，係啦，你都會 feel 到尾我都知係做咩。係啦，咁所以佢其實點解會衍生到就係咁公開嗰件事咧？就係我覺得。佢一早已經感應到一啲嘢，而佢選擇，因為亦都喺內文冇講佢呢段婚姻已經幾耐啦，係啦，因為佢都係第三者，佢都係拍咗1年半，跟住先再去講啦。咁所以其實佢亦都唔知呢個男人嘅婚姻，或者可能呢個男人嗰個位置，如果佢係一個高層嘅話，其實可能在於一個太太嚟講，我冇可能因為你一個叫做職員仔啦，而我放棄我個家庭。係啦，一個好安穩嘅家庭，可能本身佢老公真係定期又對佢唔係差，佢只不過定期就會揾唔同嘅女性翻嚟，係啦，即係我覺得在於太太嘅立場可能會有呢啲嘢，因為有啲女性真係唔想，可能我都結咗婚一段時間啦，我一直都知，但係如果要我突然之間放棄呢段婚姻，我未必會。即係當咗佢係有叫雞呢個習慣咁樣咯，類似。係啦，因為其實好似個男仔，我又覺得佢有放感情落去咯。因為其實如果我咁樣聽，因為如果係佢真係中意對方嘅話，其實佢唔會坦白到真係挖開嗰套皮話俾你知。其實你一直都唔係第一個嚟嘅啦，你唔好諗多咗啦。你都係老婆玩嘅，係啦，即係唔會噶嘛。係啦，咁即係其實可能佢先生亦都有同佢講，其實。我係啊，我有㗎，即係可能到個個老婆發現嘅時候，佢應該好坦白同佢講。如果唔係個女嗰邊，即係個太太唔需要同佢咁坦白，你都唔係第一個㗎啦，我都好肯定，即係嗰種咯。有冇下文呢個？有少少嘅。佢話咧，依幾個月咧，我哋相處係好融洽嘅。暫時佢老婆咧，其實對我都好好喎，有冇要我做啲咩好困難嘅事？即係咪叫抹窗啊嗰啲啦，唔好飛落街嗰啲。簡單抌下垃圾啊，起水馬啊嗰啲。係啦，冇嗰啲好危險高空嗰啲工作，冇嗰啲嘅。化咗啦，個老婆其實已經。係咯，化成灰添。佢想化我先。但係其實咧，佢呢個 post 最得意嘅咧係佢喺度講緊，我覺得咧我喺呢個屋企咧好冇地位啊，我亦都好冇話事權。咁我又唔想離開男朋友喎，點解佢老婆可以咁大方去俾佢老公咧有第二個嘅咧？但係就唔離婚，佢哋點樣先會離婚啊？即係而家係想問大家，佢哋點樣先會離婚咧？我點樣先可以喺屋企有翻個主權咧？係啊。咁講真，如果我係嗰個男人，喂，我老婆又俾我出去玩，仲要玩到翻屋企都得喎。係咯，同埋可以成日。咁我點解要換呢個老婆？同埋我覺得呢個男人就係終有一日會有呢種愧疚咯，對於佢老婆，即係話我老婆好好啊，連咁樣都唔介意，我唔應該對佢咁差㗎，我應該同佢斷絕來往。我覺得而家已經係啦。會啊。會有呢種愧疚。係因為如果唔係嘅話，咪佢老公點會講話我老婆係我一生中在，我點都唔會。係啊，咁樣講得出喎。佢老婆仲咁樣卑躬屈膝喎，個小三都入到門咯喎，佢都 OK 嘅。係啊。因為而家個老婆其實出發點都係在於我愛我老公，所以
佢對你都 OK，咁我俾你入嚟，係在於呢樣嘢。佢愛屋及烏啊，有少少。我都中意你，我都中意你啦。係啦，我都對你好嘅，所以你都要你入得嚟，你都要中意我。係啊，你唔好令我唔開心。係啦，如果唔係咧，你就走啦。係啦。同埋佢老婆其實已經係即係去到好化，係化晒。即係已經覺得愛情還愛情，即係感情還感情，新鮮感還新鮮感。即係我可以俾你去，因為我哋兩個已經一齊太耐啦嘛，已經冇咗新鮮感。咁你出去揾下新鮮感。覺得啲女仔對於佢覺得新鮮感。我覺得可能係一個招數嚟㗎。其實佢未必真係想。即係想呢個女仔可以一齊共存咯，點知呢個女仔真係住咗一排啦。咁佢純粹係諗住，喂，你有冇可能帶佢啊？係啦，喂6條你都遵守到，冇可能啦。但係你又真係遵守到，我又而家反悔又好似好係啊，我又搞唔掂。第4題其實真係好 depends on 佢老婆㗎嘛，唔可以令佢唔開心。即係其實佢老婆話我唔開心咁一句咁，佢已經要走㗎啦。即係雖然佢老婆唔會咁即係冇咁低裝嘅老婆。係啦，佢唔會咁咯。第4條呢個簡直係就係我話事。係啦，即係個情緒係我㗎嘛，我講嘅啫嘛。可能你擺唔好個嘢，擺唔好個杯，我都覺得我唔開心。或者係啦，呢個家最大就係我咯。呢個老婆係咪有設計開 board game？好多計算啊喺入邊。最終嗰個話事權都係。不過講真，就算唔好話咩，但係如果佢哋呢2個女人都真係愛嗰個男人啊，但係咪真係愛係可以共享咧？即係我頭先幻想嘅下少少畫面都真係接受到，就算你講緊話啊，佢哋喺屋企唔可以有親密嘅，但係眉來眼去或者見到佢就篤眼篤鼻啦。喂，有第2個女人喺度行嚟行去，可能着到好性感嘅喎。係咯，你控制唔到佢嘅喎。唔知道。我有少少諗唔到。可能你都會，你知道佢哋有路㗎嘛？咁係咯，即係一個眼神都已經。同埋你點知道你公司做咗幾多嘢啫？喂，唔係喎，但係調翻轉喎，如果係啦，條女可能即係喺你屋企，跟住着到好性感啦，行嚟行去，同你老公眉來眼去，跟住之後轉頭我就捉我老公入去，幫嘢幫到勁大聲。邊個難受啲咧？個男人難受啲。個男人難受，因為好搶啊！咩料？小三着到勁性感，係好想同嗰個人，但係冇辦法計。老公，我知你睇晒期㗎啦。我要住先。但係你知道你引起佢性興奮嗰個唔係你咯，係嗰個女人，你始終都係爭啲嘢㗎。鬥咯，公鬥咯，呢啲咪真係。咁個男人真係好有福啦。但係我覺得應該都鬥唔到喎。如果咁嘅情況，正啊！驚啊！正定係驚先？正啊！口都浸埋，口都浸埋。即係我點解話正咧？係因為即係喺一個男仔角度，如果因為佢愛佢老婆，佢唔會同佢離婚，而佢老婆又包容到佢去得閒間唔中去一啲消遣咁樣，呢個消遣變咗長期消遣，即係可以容納到佢嘅興趣。咁其實個男人容納到佢嘅興趣，但係將我擺出邊咯啲興趣。我即係同畫畫啊、彈琴嗰啲冇即係你可以容忍佢只不過佢中意食雞啫。容忍我買部吉他翻屋企彈我間中咁樣，逢星期日彈咁樣都就彈下啦。但係會彈得有壓力㗎嘛，係嘛都？唔會。唔係你 OK 其實不過我開咗綠燈啦嘛。因為佢入到嚟，其實佢係要跟阿大婆話，如果佢要做啲乜嘢，其實佢要做得花頭細務。其實會唔會其實 suppose 佢係已經做到個人都冇氣，就所以其實個男人都彈唔起咧，都彈唔到啦。因為其實你女仔都咪會攰噶嘛，你咁樣做，即係我自問，如果我要做家頭細務嗰一下，突然之間話要搞嘢，我真係唔得。但係佢會唔會好似下女咁樣？咁樣抹啦！你有冇睇下韓國嗰個？你咁樣抹，你可以抹幾耐啊？你幾多次啊？你話？你咁樣抹都係，但係咧諗諗下頭先個篇文咧話佢對佢好好喎，話佢即係蘇花都未有危我險嘅嘢住其實懷嘅。疑咧，呢個大婆咧係好中意睇《家有喜事》，好有趣啊 exactly 係吳君如咧，跟住之後去到嗰間屋企，金絲雀，跟住做到變咗黃面婆，之後有個小三，跟住小三入到嚟做一陣又變咗黃面婆，跟住佢又溝翻吳君如，總之啲辛苦嘢俾晒你做，做到你變黃面婆，跟住就會顯得個老婆靚咗。
一個策略嚟嘅都真係。嗯，但係呢個策略，但係我個疑問就係點解個小三係願意？即係我覺得係咯我明呢個最大嘅疑問白，我明白，即係頭先媽邊講嗰個老婆係咁樣嘅時候，因為高層啊嗰啲嘢，梗係唔會為咗你同佢離婚啦。咁嗰個老公亦都係哇咁好，又有佢老婆又 OK，哇個小三又 OK 喎，咁梗係 OK 啦。齊人之福係最好嘅。我唔 OK 咩？個小三啊，OK 個6條規則跟住，我唔所以佢咪上嚟投稿咯。係啊，唔係，所以佢係一開始可能 OK，但係佢冇發現，喂有6條呢啲咁難唔係最慘，你頭嗰2條其實頭先啱啱我哋開場講已經係覺得唔係好正常。我覺得呢個投稿嘅女仔可能都好單純，即係我覺得係嘅，係啊，即係諗你有個小三啫。雖然都冇，即係可能佢都係控制唔到自己中意咗嘅人。係。咁但係即係佢都好單純地，即係可能佢初頭睇又咁好嘅又 OK 喎，跟住仲落先發覺，咦好似奶奶地喎。但係同一時間我又諗，其實呢個女仔即係第三者啦，佢身邊冇乜朋友嘅，係咯，即係朋友有冇可能？即係會贊成你做。首先你朋友你話去到第三者，可能你都會朋友角度，唔緊要啦，你開心啦，係啦。但係只不過佢其實咁辛苦唔講，其實真係會爆喎。所以佢咪投稿。但係佢投稿佢幫唔到佢啲咩㗎嘛嗰下，即係其實而家希望幫到你嗰個心理壓力其實好大啊！即係其實你都要揾個窿去呻下佢點都。想啲觀眾屌醒佢可能。咁我哋正常咁樣去解答佢呢條問題咯，因為其實佢個問題就係話點樣相起令到佢哋離婚啊嘛。其實我話俾你知，佢哋係唔會離婚嘅。你點樣做？即係你可以，如果你繼續接受到咧，你可以繼續接受呢個3人行嘅呢個關係。但係如果你真係去妄想佢哋離婚咧，我覺得佢哋太高招啦呢個夫婦。其實係個老婆嚟嘅，但係我哋咧就唔想請工人。係啦，而且有陣時我都知你出去叫雞嘅，嗱不如咁，你公司又睇啱邊個，你溝翻嚟啦，咁你即係呢個條規則啦。佢仲可以幫手夾租添喎，呢個女仔蠢到。黐線喎！所以呢件事係好唔 make sense 嘅，所以係冇可能會咁樣去做。佢有冇話入住幾耐啊？冇喎。所以其實但係只佢哋一齊住咗一陣咧，根本唔使咩喊苦喊忽嘅，反而你要諗點樣解決問題，就係好似呢位大婆咁樣啦。個思維其實都幾好，幾咩似我大婆啊？我直情係證人，注意翻。唔係啊，我唔係指緊你，我指緊個電話入邊嗰個。但又唔係真係每個小三都咁傻豬仔會真係咁樣入主嘅，即係你揾到佢傾完，個女仔可能都唔理你㗎嚇，關我咩事啊？咁你就要同諗第二你條仔一齊策略咯，即係我哋發覺原來策唔係因為可蘇以。三其實如果正常小三咧，我理得你啫唔係我聽得多嘅小三正常應該識玩嘅，啊好少會俾人糟質嘅。其實即係真係我少聽啲會俾人糟質嘅小三，其實即係傻豬呢個嘅小三係唔應該俾人周到嘅。同埋唔應該俾人糟質咯。咁好難嘅，咁你係老公俾人發現啊嘛。係咯，個老公你又泄露咗啲資訊咧，所以特登嘅咯，首先頭因為先話特佢已經同大家講嘛，係都係我有條新貨嗱，呢一個應該有機會入屋嘅，呢個可以交租嘅。夠簡單，冇諗咁多。我揾到個傻豬翻嚟啊！所以其實呢個男人，即係如果個小三傻妹豬啦，咁其實個男人都有問題咯。即係你都要同，如果你咁中意個男人，個男人雖然佢中意佢老婆啫，suppose都中意你㗎，係咪？咁佢冇理由即係忍受到你咁樣受。其實所以佢其實可能就係唔中意佢咯，根本就係請翻嚟做工人嘅咯。嗱咁如果又唔中意佢，又佢又咁，嗰就冇嘢好玩啦。就係可能佢有啲嘢好玩咧。即係個男人有啲嘢特別啲啊嘛。佢一日係啦，可能玩得好開心咧。我有個朋友咧，即係同佢好似嘅，咁佢都係小三嚟嘅。嗯。又係喺公司度識嘅，咁佢同佢一齊嗰個咧就係經理嚟，係啦，但係佢就冇，即係佢就冇玩到入屋咁犀利咯。但係佢哋玩到咧，最尾係離咗婚嘅，佢哋夫妻佢到佢離婚令到佢離婚，然後佢哋兩個係一齊咗嘅。冇，但係中間係發生咗好多嘢，因為佢哋兩個咧係喺同一間公司啦。咁而呢個大婆咧係知道呢個女人嘅存在，跟住咧佢就入咗即係夜晚晚啦咁樣入咗呢個男人嘅公司嘅 WhatsApp group，然後咧。就趁佢哋兩個都翻工嘅時候咧，我唔知點樣咧，即係可能喺電腦度啦，然後就散播咧我朋友個朋友咧嘅泳衣相，跟住就話哇呢個係小三嚟，唔係但係咧就即係成公司就會哇嗰日因為係群組嘅係啦，同埋即係啲咩經理啊、CEO 啊佢都知啊，係啦，即係呢個小三嚟㗎，點啊，好鹹濕啊，跟住就 send 啲咁嘅相，即係你知啦，即係女仔總會有啲泳衣相個 IG。
跟住佢就係咁樣講，有啲低裝喎，但係你知。係，就係咁樣咯。咁樣其實係蠢啊，因為你會令到個男人即係佢老公開心咯，保護翻嗰個小三。好高興咯，同埋嗰件面子啊！你咁樣你係啊望係啊，呢個就其實佢大可做錯咗呢一方。嗯，所以呢個就低裝啦。係啊，基本上你個 friend 佢唔使做乜嘢，佢得到咗呢個。今日嘅主題係如何高佢裝，要走個男人嘅事實上。如何高裝地治小三。不過又咁講，有可能個大婆佢覺得呢個男人佢都唔想要啦。佢係啊。後期就係咁咯，佢後期就係。啊，其實係咪類似？我覺得做到呢直頭搲爛我塊面都搲爛十塊面㗎啦，都真係。係男人嘅尊嚴好重要嘛，因為。嗰張都係。係啊，即係因為本身我哋呢個 case 嗰個投稿者，佢嗰個大婆就係我既留得住個男人嘅尊嚴，我亦都可以令到個小三知難而退嘛。即係個面子又夠啦，亦都好開放俾你去做呢件事啊。你咪做咯，睇下邊個辛苦啫。不過嗱，我哋呢個係假設個大婆係想擊退個小三啦，因為我有個 friend 咧，佢係都係三人行嘅，咁但係咧佢係點樣咧？佢就係不過未結婚嘅，即係拍拖咁樣。係一開始你當 A、B 咁先算啦。A、B 一開始冇幾耐，佢哋已經覺得我哋可以係 open relationship 咁樣，但係又係有規條嘅。規條嘅，係啦。咁個規條其中一條咧就係話。OK， 你可以出去揾另一個啦，我都可以。首先要 balance 嘅，你可以是我都可以咁啊，即係公平，要公平係啦。同埋如果你揾到嘅時候，你要同我講，你一定要同我講，我要諮詢，要諮詢。咁然後我要見咗個人，即係見家長，就 approve 咗先可以。係啦，我 approve 咗，你可以同我一齊，咁你哋就可以喺呢段時間。即係質素同我咁上下先可以同我一齊。未必可能係差過我先可以一齊。差過我可以一齊去嗰個規條嘅。但係你俾出我嘅好啊。我冇講嘅，呢個都係尊嚴嘅問題。係，但係先生係咪先？如果如果揾個好醜嘅，咁我個尊嚴都唔得喎。唔係咁喺呢方面啊。要 casting 一齊。要 casting 嗱，我唔知啦，佢就冇呢個就冇講嘅。咁樣即係要 approve 啦咁樣，跟住咧同埋咧佢哋好搞笑，有個安全掣嘅，係啦，邊個撳掣？係喺邊度撳？唔知即係虛擬嘅，係啦，佢就係話有個 terms 係咁啦。咁然後咧就係話 OK，咁因為佢要知佢嘅 schedule 嘅，即係譬如咁 A、B 係嗰對正印啦，我當係。咁譬如我識咗阿 A 識咗個 C 啦，咁樣。咁咧我要知我今日你唔係同我一齊，你唔係翻工，咁你係原來係同 C 去 staycation 嘅，咁我要知啦，咁樣啦，咁即係互相都要知。咁然後咧，當某一啲時刻唔知㗎嚇，唔知幾時㗎，我覺得唔舒服嘅時候，我要撳嗰個掣，你就一定要同佢手攬。係啦，斬攬定係即係佢 staycation 嘅時候要翻屋企先？唔係斬攬咯，突然之間，總之我覺得 end relationship 喎。係啦，即係我嗰一下唔舒服個心，我突然之間可能過咗2-3個月，我突然間唔得啊！我諗下都係唔 OK。抽查緊嗰啲唔準射，即刻掹啫。係啦，就係咁啊，好難捉摸。好難捉摸。我第一下我已經 O 啦，即係我接受唔到 open relationship 啦咁。係啦，咁當然係接受唔到，但係有啲人就係，因為其實有好多人都有 open relationship 呢一個傾向。其實我懷疑係咪會唔會變成一個社會未來嘅趨勢？其實應該話社會以前都係咁，以前啲皇帝嗰陣啊，但係佢單向㗎嘛，係咯，男仔係3妻4妾都係其實好多，但啲女人唔可以㗎嘛。唔係，但係你唔同嘅，因為而家講緊係我追求我 open relationship 得嚟，我係追求平等咯，我要有規條。係，因為我嗰個 friend 佢係做 C 嘅，就係小三嗰個隨時俾人禁制。係啦，佢一開始嗱，我都再 juicy 啲講少少，好搞笑。咁係 A、B 嘅，因為我講緊呢個 story，佢係一個同性㗎啦咁。咁結果係乜嘢咧？就係 A、B 最後都中意咗 C 咁。係啊，客氣啊！咁所以係好勁嘅咁啊！咁但係當然去到 C 真係好勁喎，係咯，係啊，即係當然就係有佢咁仲有冇呢個掣掣咧？我想問啊，大家都中意咗 C 啦，咁呢個掣就唔存在定係都存共享咯，唔係大家都共享呢個掣。想撳嗰未 follow up 到呢個地步。即係仲進行中㗎 ing 嘅。我冇再問啦，係啦咁樣。咁但係嗰樣嘢就係其實都危險，即係如果但呢個係同性嘅狀態啦。我覺得又幾幸福喎，好似。係即係暫時當時聽到嘅係開心嘅。係咯。咁但係我係覺得長遠落去，你會人始終有私心㗎，係咪先？想可能佢哋已經進入一個無私嘅狀態。佢哋有咁分享啊佢有私。咁所以我就係
覺得愛咧，就算你話我接受到三人行點樣都好啦，去到最後一定你會有佔有慾啊。呢樣嘢你一定會比較喎。咁所以其實三人行我相信係唔 work 嘅。而係冇私或者四邊有個私三係冇啊，冇可能冇私心，邊有我私心即係愛唔係真係咁偉大，係你唔好話愛情啦，至少。呢啲家即係如果家庭如果有小朋友都會㗎，其實好自然。你有小朋友，就算兩個都係你自己即係親生啦，你點都會有個係特別錫嘅，即係好老實。我媽錫我哥多啲㗎。唔好意思，我講啲唔應該講嘢。係啦，即係我覺得係點都會有咯，即係所以唔撇除愛情、親情都會有啦。係啦，所以應該係呢啲冇得攞個公平㗎啦，其實。係啊，因為但係愛情最特別，即係就算你 friend 又好，屋企人又好，你起碼係一對幾啊嘛，冇咁一對一啊個關係。但係你喺愛情咁一對一嘅情況下，而對方要咁樣去分嘅時候，你個心理就好難去平衡咯。有啲黐孖筋。係咪黐線？誒，所以我哋個問題係咩？所以我哋係呢啲就完啦又。可以進入讀 comment 嘅環節。嚟啦！我哋讀 comment 啦，我哋又邀請我哋嘅嘉賓同我哋讀文文，我啲食字嘅仔，揾我啲簡字啊！其實你哋咁難為我嘅，明知我讀字有個困難，讀啲啊，我讀啲短啲啊，讀三個兩個字嗰啲字嗰啲啊，三個字啊！唔係嗰啲 emoji 哈哈嘅咁讀嘅。咦？嗱，我有一個係一個好笑嘅呢個頭像咧，佢就好明顯已經有小朋友啦，係女性嚟嘅。佢話老婆識玩喎，我都要學下嘢。言下之意，好玄機喎你好似有啲嘢喎。下一個分享古仔可能係佢以備不時之需啫。即係呢個袋咗袋先好擔心喎。有冇啲人係鬧小三？其實 so far 咧係好明顯，就大家都好贊同個證人做緊嘅嘢，係即係好認同佢嘅，亦都係喺度講話又去贏咗啦，又好識玩啦。所以我啱先一定要提醒大家，佢係站在正義嘅一方嘅。係啦，咁亦都呢度有一個嘅，佢話其實咧兩公婆玩咗咁耐啦，你仲妄想你自己係特別嘅，即係佢意思個小三係啦。咁明明就係不平等條約。仲覺得自己大婆對自己好好，頂你唔順啊！你自己走去揾第二個啦。所以咪話佢係好單純嘅係啊，女即係仔。傻妹追仲話個大婆對佢好好喎。係啊，即係所以我覺得啲人話就係好老實嘅，有一個仲得意嘅話，根本三個都唔正常。都係係啦，其實都應該係㗎啦。咁啊三個唔正常先會有呢啲咁樣嘅 case 出現即係交特別的貼咯 relation 比較少數嘅人類咯，即係係啊又唔可以話唔正常嘅。有個會讚佢喎，佢話小三你真係好偉大。讚緊佢定潤緊佢？我望唔透。我都睇唔明啊。曲直不分。係啦，咁有啲其實 so far 其實都係讚啊，或者點樣啦，即係讚個大婆因為真係勁啦主力都係讚個大婆識得去玩呢件事嘅，即係唔會即係唔會令到老公會冇面難堪係啦，亦都係維係到個家庭嘅。呢壇嘢大婆真係太出色啦，實在。係啦，係啊，但係一面倒支持。但係你又咁諗喎，其實小三都係為咗自己中意嘅嘢去盡力去爭取，可能其實佢明知係傻㗎，但係佢都。所以我話佢係我都入嚟。小三嗰個心態係好純潔嘅，唔係佢好單好單純。如果唔係就唔會接納係啦呢條咁係啊，即係你唔可以話佢好錯嘅，其實佢唔係錯，只不過佢諗法太。我淨係可以話錯嘅話，如果我係證人啊，我只係話佢錯係唔應該你入一個，即係如果佢係未結婚，佢純粹男女朋友咧，我覺得你去爭取你嘅幸福。你係中意佢，你去想得到佢，我覺得冇嘢好講，因為愛情係冇盡力爭取係啦，冇啱與錯。但係如果結咗婚，其實你明知你仲行過去，唔多唔少你就係需要有呢個嘅冒險咯。同埋咧，我覺得最搞笑，即係唔係搞笑，但係因為好多情況下你可以賴個男人就話佢講過佢會同佢老婆離婚嘅呢啲咁嘅嘢，但係而家係佢老婆講到明話佢老婆係佢一生中最愛，哇！呢一句説話已經贏咗。但係呢個傻妹豬又會覺得啊，我可唔可以改變到呢個男人嘅諗法咧？都難受啊嘛，應該聽到呢句説話。你而家係第二最你連怪愛佢老公都怪唔到啊！即係你冇得話，你又話你講過你會同佢老婆離婚，即係連呢啲説話都講唔出咯。因為佢真係冇講過嘛。係啊，點樣可以改變到呢個男人嘅諗法咧？即係佢會覺得憑乜嘢覺得自己可以咁我就
就可以得到呢個男人咧，起碼。即係其實係咁樣諗。真係只可以覺得佢好簡單。傻妹豬，或者佢真係好中意呢呢個個男人。男人咯咪。就係因為傻妹豬所以咁中意啊！世界上有咁多男人，佢間公司都好多。例如真係喺呢度嘅。我揾咗一路都揾唔到一個站在小三方嘅留言咧。好似冇啊！係。真係冇人站喺。好難幫佢嘅，又真係。小三佢自己會落翻其實我嘢。覺得我哋今次已經幫小三講咗好多。係啊，其實其實我哋翻到佢真係簡單。我哋係咁讚佢，其其實三個人都分析翻佢個性格咯。係啦，其實佢我覺得佢有好多嘢係自己諗唔通點樣去，即係佢由第一步行錯咗之後，佢亦都可能好似你話齋頭先我話啊冇朋友嘅咩，咁可能佢真係冇同人哋去講，係咯，咁所以唔好意思講。已經唔知道我條好難開口嘅嘅，所以佢先會投我稿。都開唔到口但係佢係有啦。啲逆來順受，去到呢個階段佢點有樣一個有一個有一咁個。嚟啊！佢話建議你哋三個呢一世都永不分離，唔好出嚟害人，做埋絕育最好啦。跟住佢係有12個呢個嘅。係啦，合十咁樣嘅。祝福。係啦，祝福佢哋三個喺埋一齊，都有道理。都係其實如果都係咁和諧，唔需要離婚，咁三個開開心心咁樣。最好唔好出嚟害人係。問題係佢唔多和諧啊！個投稿者佢係介意自己地位低啊。其實個老婆你問心，佢係咪又真係咁唔介意？係咪真係咁開心？其實都唔係嘅。佢本身諗住嚇嚇你，誒點知你 O 你 K 又真係嚟住，仲要交租喎！你傻。即係諗住賣你，點知仲俾你賣翻轉你頭。交咗就算啦，係啦。你做埋家務係冇人同你拗真係你。又真係卡嘅喎。真係真係你嘅，你搞咩都一齊，我 OK。又真係開心喎。係啊係啊，其實添喎。個男人成為最大贏家咯，其實。我又放工翻到屋企又真係乜都唔使做，真係唔係錯咯仲可以同老公幫下嘢添喎。係咯，仲有時間係嘛係啊，仲可以諗好多招式先。係啊，犀利其實反而可以專心去搏添，係啦，係啦冇咁多家務要跟手。日日都得啦。係啦，係啦，一起身就搏到晚，星期日由朝早搏到夜晚。我覺得自己地位好低啊！同埋佢男人咁樣，佢其實都冇乜時間出去再揾其他人啦。即係佢咁樣仲可以隔住埋其他女人。我覺得呢個男人佢應該玩一排之後又會換對象㗎啦，所以呢個玩到咁樣，應該都唔會再換啦。實我梗係換啦，都冇挑戰性佢都唔唔係啊，女人。就唔會再玩咯。即係你都去到咁盡啦，你入埋屋都得啦。唔唔係喎，真唔係我覺得係就係因為開咗呢個綠燈，咁咪但佢會上同佢老婆講咯。但佢會愧疚㗎喎。或者咁樣諗，佢呢度屋企有2個女人咯喎，嗯，出邊仲可以揾到個，係啊冇問題啊。咁多時間，再多一個。時間管理大師。嗰個要做嘢嘛，要做工人啊嘛。咁你放工你翻屋企做工人啦，咁我老婆又睇住你喎，咁跟住我咪可以出街咯。嗯。咁跟住咪可以又揾到個咯。咁我仲要出邊嗰啲可以唔使話。跟住之後個小三就會同大婆越嚟越 friend，跟住夾攻咁樣唔知點樣。可以 check 住呢個男人啦，大家。如果係講緊嗰樣嘢係分開住嘅，又未必就可能 OK 啊咁樣。你分開住會更好啲，係好好添，即係直情買間屋。唔係正視聽，首先喺我嘅角度，我覺得呢種咁亂嘅關係唔 OK 嘅，你唔好講到 OK 先。 OK 咗之後去討論咯。 I mean 對比啊，即係對比佢而家呢我個情況。對比喺呢度，大家唔好，我對比喺呢度。大家唔好錯咗啊！即係你哋已經開始係 OK 㗎，其實。咪拆三觀啊，就係嗰啲。因為本身條線我哋已經喺嗰度啦嘛，而家係唔係我哋呢條線代入啊嘛即係個世界係一代入喺度嘅。我入咗佢哋世界觀。係啦。你哋一開始已經開始覺得大婆係壞人，我已經覺得奶奶地型佢都唔係壞都唔係壞人嘅，但慢慢覺得其實佢都唔係一個好人咯。佢高招咯，係高招咯，係。係啦，即係只不過佢用嘅方法其實都係三面睇嘅，真係。不過又咁男人有講，我覺得佢大婆可能一開始都係話，即係傳統嗰種就話唔得啊點點點。嗯。但係因為已經講咗唔係第一個啦，已經。嗯你慢慢去到咁多，可能而個男人佢老公又真係講到明話，喂佢真係好中意佢，好愛佢，佢願意俾晒啲錢佢啊，願意點點點。咁但係只不過我真係控制唔到自己。離不開男人都係貪新鮮，可能個傻妹豬係18、22咧。嗯。即係有可能我覺得問心有邊個男人唔中意18、22？學生妹，學生妹。係啦，永遠都係啦，越亂就越好咁樣噶嘛。係啦，就有少少分別喺度咯。但我又想問下孖邊，即係已婚女性啦，俾咗你發現你老公出邊有小三，你會點樣應對咧？你會同個小三出嚟？我哋而家攤牌，我哋立家規，
仲出嚟。你會點樣？你會點樣？我相信如果小三知道嗰個係我，佢應該唔會出嚟。應該唔夠姜嗬。知道咩？有咩料啊？即係你會點樣？你會點樣？你會話俾老公聽？如果我知道，首先我會好坦白嘅，因為我係一個都真係對愛情呢件事啊係好坦白嘅人嚟嘅。嗯，即係我調翻轉係覺得，我未必會首先會怨個小三先。但係因為我會覺得就唔飲水就撳唔到牛頭底。係一個巴掌拍係啦，咁但係我自己就會覺得我會直接同我先生講，我知道有一件事發生啦。咁你想點？即係因為我個人係好分明嘅，就係愛同唔愛。如果你係唔愛嘅，咁就不如分開啦。因為其實就算呢一刻你同呢個人斬咗，因為其實你都完全如果已經唔愛我啦，咁就不如分開。咁如果佢話愛啦，咁但係佢都認啦，咁我就要問佢點解會發生呢件事。就係愛咗唔小心。唔係愛你啫，但係我中意佢啊嘛。唔小心沉咗船係你嚟嘅，係啦但係我都中意嗰個女人，係因為佢18歲，我因為18歲。或者其他原因咯。新鮮感咯，新鮮感，好難去描述新鮮感。如果真係有呢個情況啊，咁我調翻轉可能有機會，我會選擇我走。我以為你會揾到，但你會唔會我咁？你會唔會原諒佢啊？即係如果佢原諒唔小心唔係原諒就一定沉船唔會，因為我成日覺得婚姻係大家簽咗字㗎嘛，呢個係大家對大家互相嘅承諾。如果你選擇背負我嘅，咁即係你將呢份 contract 燒毀咗，即係你做錯嘢咯。咁我就覺得應該係要是但，即係我自己會選擇我走咯。因為喺我層面，其實你做低個行為，其實你口講嘅我已經唔愛啦。係啦，即係嗰個口講其實好簡單。即係佢捨得傷害你已經係。係啦，係其實係啦。咁所以我自己覺得我唔會去搲爛塊面走去同個小三抹面。係啦，即係冇意義。我想問咧，婚姻合約嗰度咧有冇話講明係只可以愛一個人啊？無論生老病死咯，成日聽只到。愛你一個，好似有喎。有冇只愛你一個？只愛你，即係我記得係不如咁講啦，而家嘅誓言咧，其實你見到好多人有唔同嘅誓言嘅，即係自己諗噶嘛啲誓言。正統嚟講，正常一紙簽書就應該係一對一。除非兩個 agree 係 open 嘅，即係你又可以玩，我又可以玩呢個係。私底下嗰張再協議咯你呢啲玩法律又真係吹你唔脹。走入灰色地帶咯。係啦，明嘅，但係你嗰個係你嗰個至死不渝你嗰個係前底咯，潛在嘅玩法咯。但係如果你正常，我諗即係等於如果佢出軌，我其實可以告佢噶嘛。哦，台灣可以㗎。係香港都得，通街香港都有通街都有嘅，都有嘅。哦，係啦，即係呢樣嘢咯。咁我就覺得唔係一件我唔會去揾小三咯。即係我翻到我都係覺得我唔需要同個小三有咩對，都冇浪費自己力氣啦。係啊，因為因為同自己另一半。同埋亦都唔需要搲爛我自己塊面。係啊，係啦，即係你重視嘅唔係小三嘅感受咯，而係你同你先生嘅關係。係同埋我可能嗰一刻我會重視我自己感受咯。係啊，即係我覺得我嘅身世緊要過佢咯。係即係我冇可能因為你而抹我自己面㗎嘛。咁就算喺條街，即係你唔通叫個小三上嚟我屋企咩？佢就係咁樣咯。唔係，但係佢係直情邀請佢入嚟住啊嘛。但係我唔會邀請佢同埋俾交租嘅我而家唔會攤牌，即係唔會㗎嘛。咁你一定係喺出邊攤牌㗎嘛。咁咪全世界人都知咯。咁我唔會咯，我唔會做呢啲肉酸。同埋你知唔知而家網絡太勁啦？係。你講咩你拍一拍佢，咦就電話食先啦。咁我就唔想咯。係，我覺得冇乜必要。冇錯。即係你係連玩大婆嗰啲高張嘢都費事啊！唔係冇用冇意其實都係，因為佢個心已經唔喺其實咪直情投稿者即係嗰個老公一樣咯。其實佢玩開咗咯。佢已經有個新人啦，某情況下。咁其實我覺得冇需要再縱容。係啦，即係其實大婆我深信佢係難受。只不過個問題佢表面出嚟好似冇乜嘢，但係其實我相信佢一定係唔開心。你諗下兩個結婚當初係因為雙方嘅愛而結合啊嘛。係。但係你突然之間要我去接受第三者，我諗冇一個另一半係會接受到呢個條款。你越講越傷心。唔係你老公好好㗎，你乖啦。唔好太講入呢個情感，代入。係啦。好，咁多謝孖邊今日成為我嘅嘉賓咧，同我哋分享咗咁多古仔嘅。好啦，咁如果大家咧睇
睇到呢條片，記得做咩啊 Like share。 ？subscribe 聽鐘啊！係啦，咁我哋下集好女媽咪再見，拜拜。拜拜。